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澳門六合彩第2025-187期現場攪珠直播。今晚係我 Kiki 為大家主持本期現場攪珠。大家可以見到六合彩攪珠機入面有1至49個彩色號碼球。接落嚟，我係追蹤一次澳門六合彩第2025-187期現場攪珠。號碼係45號。今期澳門六合彩已經順利攪出，我再為大家重複一次，分別係7號、31號、18號、14號、26號、4號，特別號碼45號。如果大家想查詢澳門六合彩嘅中獎結果，歡迎瀏覽我哋嘅官方網站。今期澳門六合彩已經結束，多謝收睇，下次再見。